Hello， 姐姐。Hello。你叫咩名 Daisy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45歲啊。45歲。係啊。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咯。結咗婚，有冇仔女啊？有啊。有幾多個啊？20歲啊。20歲啊，你個仔啊？一個有兩個？兩個啊。兩個。另外一個幾多歲啊？23。23， 23同20歲，哇，都好大啦。咁你喺香港咧做咗幾耐啊？2年。2年幾啊嘛？2年係嗰啲係元朗一年。而家呢份工係做2年，係 finish contract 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係荃灣係咪？係啊。咁呢份工係照顧乜嘢㗎？照顧婆婆啊。照顧婆婆。婆婆幾多歲啊？89歲。咁婆婆係咪都健康啊？自己行唔到路啊嗰啲啊？婆婆很健康啊。健康，即係自己可以行路，自己食飯嗰啲都冇問題嘅。係啊。咁你有冇需要幫婆婆沖涼啊嗰啲㗎？冇啊。唔使嘅。即係婆婆自己都可以自理嘅。係啊。明白。咁你之前咧喺元朗咧係都係照顧婆婆？照顧婆婆。OK， 咁嗰個婆婆咧係健康啊，一係有咩病咧？婆婆唔識行啊。唔識行唔到路嘅。要坐輪椅嘅。係啊。咁你要幫佢推輪椅咯喎。係啊。明白。咁嗰個婆婆你係咪要幫佢沖涼㗎？係啊。OK， 使唔使換尿片啊嗰啲㗎？有啊。都要嘅。所以你都有經驗照顧啲婆婆係要換尿片啦，要坐輪椅嘅。係啊。明白。咁你識唔識自己去街市買餸啊？識啦。識啊，買餸煮飯嗰啲都冇問題係咪？冇問題。OK， 好啊。好，咁你都係問翻你啦，係咪中意照顧老人家啊？係啊，中意咯。中意咁如果有新嘅老闆咧，要請你照顧婆婆或者公公，係咪你都 OK 啊？OK 啦。都 OK 係咪 ？OK。咁因為照顧老人家咧，就當然啦，要除咗煮餸啊、買餸啊，咁可能有時都要陪老人家去醫院覆診啊嗰啲啊，你 O 唔 OK 啊？OK 啊。都 OK 啊。好啊。好，咁就我會將呢個短片咧會 send 俾老闆睇嘅。咁如果有合適嘅老闆啦，咁我哋就安排你同老闆見啦，好冇？好啊。另外姐姐都想知道咧，如果有時放假咧，老闆俾唔到你放禮拜日嘅，咁會俾錢你係咪都 OK 㗎？OK 啦。都可以啊。好，冇問題。好，咁另外咧就你要翻印尼等簽證㗎嘛，係咪？係啊。OK， 好。咁大概3月或者4月可以翻到嚟咯喎。3月尾。3月係啊。係咪？OK， 好。咁簽證批咗就盡快翻嚟咯。咁好啦，冇問題。咁我清楚晒㗎啦。咁我會盡快幫你揾老闆啦。係啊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好，拜拜。